Connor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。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喺林錦公路啦，對面係嘉道理農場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大刀屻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要出發噶啦。喺嘉道理農場呢個位落，之後咧就喺呢一度行入去，就可以開始啦。我哋今日咧就係由呢一度起點，就一路行上去大刀屻。咁咧喺呢一度出發，一條路嘅啫，應該唔會好難行。嚟到呢度就轉左行去個入口度，就係呢一度粉嶺車站經大刀屻呢度向上行。一開始行咧就係連綿不斷嘅上樓梯同埋上斜，所以咧已經好快行到身水身汗。不過而家嘅天氣其實幾好，一路行咧係有啲風，同埋而家曬，但佢一直都有啲樹蔭咯。咁其實都唔會好熱，所以繼續加油，都仲係好長嘅樓梯啊！加油！每一級都幾大級㗎，其實，跟住繼續係不停上，不停上。哇！又曬又長又高，加油！哇！太曬，我忍唔住咧，要攞翻把遮出嚟。好攰啊！加油！果然行得夠高呢，個景係越開揚。不過無遮無掩就好曬，距離嘅目標越來越近啦。哇！我哋而家要落去啦，跟住再由呢邊咁樣嘟上返去大刀屻咯。呢個位咧就遠遠望到大帽山，跟住已經行到上嚟啦。嗰邊咧就係雞公山。終於到大刀屻啦，太好啦！好好天，勁大風。然後我哋咧就會去前邊呢度，去北刀屻。啲雲好靚啊，魚雲。沿途咧行去北大刀屻咧都有好多呢啲樹蔭啊，跟住有少少涼風，但係都行得好舒服嘅。唉，不過咧大家都要慢慢行，唔好行得太攰。因為我都行得好攰啦，已經好多樓梯啊！加油！行到見到路牌，繼續向粉嶺車站嘅方向嘅。行到上嚟北大刀屻啦！呢個比啱啱過嚟少少。天好靚，呢度係北大刀屻，跟住咧我哋就向呢一邊就行。
嚟到分叉路口咧，咁我哋就行右手邊，見到師大，繼續行上去。喺大都人落嚟咧，我哋會經過呢個牌，咁我哋咧就唔行上牛牯嶺啦，所以我哋就行下邊。咁下邊咧就會見到個牌噶啦。就係去粉嶺車站，咁就行呢一邊，繼續見到粉嶺車站嘅牌，向左邊行。又嚟到分叉路口，跟住咧都係睇翻個路牌，見到粉嶺車站，所以行呢邊就啱噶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呢邊去邊啦，就去上水營盤。咁我哋就行翻呢邊。行下咧就有啲凳喎，咁都係腳向前行啦，應該就到噶啦。如果啲樓梯都鋪得好靚啊！行到嚟呢度，見到個亭，可以喺度休息下。經過完涼亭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向呢個方向向上行。行下咧就見到呢個緊急求助熱線，跟住隔離咧就係基達仔嘅三角測量站，跟住就向呢個方向行。哇！彩虹喎！我哋到咗蝴蝶山嘅亭啦，跟住咧就可以睇下啲路牌。跟住繼續向呢個方向，見到個牌，粉嶺站喺呢邊落返去。蝴蝶山落山沿途有好多康樂設施，同埋亦都有好多亭啊、凳啊可以坐，都幾舒服。有一個亭，中間亭，同埋佢有啲呢啲牌都幾得意。放鬆呼吸，享受當下，就行。又有一個第一亭。落返嚟蝴蝶山行山徑，落火車站，途中見到清心亭，要喺心情下雨嘅時候進行，做好疏導嘅措施。去到分叉路口，咁啊記住睇返清楚個路牌，我哋向返港鐵站方向。我哋落返嚟啦，已經到咗港鐵站啦，粉嶺站。今日咧行大都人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已經落返蝴蝶山徑啦。咁大家鍾意我 channel 記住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次有新片就知㗎啦。拜拜。